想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先，唔知大家咧有冇試過養大一個小朋友咧？如果冇咧，咁你可以幻想一下，而家你成為一個父母，咁叫你養大一個咧喺23歲之前1個月有7日要發高燒落唔到床嘅仔，你哋對佢會有啲咩期望咧？咁呢個仔咧，其實就係我啦，咁係一位紮鐵工人。咁細細個咧，幾歲嘅時候咧，媽咪就已經開始帶我翻教會。咁翻到十幾歲嘅時候，我就已經開始唔翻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又有反叛啦，又開始唔聽屋企人話啦，又成日打機喎，個人又冇自信，唔敢接觸人。咁翻去教會其實都唔知為乜，唔知做乜。細個覺得咧，翻去玩，有嘢玩，有嘢食，打下乒乓波，咁先有目的，有動力翻去。咁直至喺十幾歲就開始唔好翻啦。咁喺20歲嘅時候咧，我父親就患咗腎病啦。咁我開始咧就要做紮鐵揾錢啦。咁日日都係翻工放工，其實我都唔知為咩，人生都感到好絕望。加上嗰陣時身體又差啦，1個月發燒咗7日，其實都對自己嘅身體已經冇乜希望。咁直到我媽咪咧認識咗 Priscilla 啦，咁介紹咗 Doctor Ho 俾我認識啦。咁透過 Doctor Ho 嘅知識去改善咗佢身體，我嘅健康。咁呢對夫婦咧，其實非常非常之有心，平時咧都會舉辦啲尋找生命嘅師傅嘅分享啦嘅課程啦。咁當時我就參加咗，而我自己聽咗之後覺得哇，非常之有幫助。之後仲介紹咗好多年輕人嚟聽，咁有幾個年輕人咧一齊學嘢啦。咁認識咗 Priscilla 幾年啦，都好感恩喺期間入邊咧，Priscilla 經常都會舉辦一啲咧福音性嘅查經班。咁我就透過嗰啲嘅聚會啦，一步一步咁樣了解呢個世界，喂，到底有冇神啊？耶穌係咪神嘅兒子啊？死裏復活嘅一啲確據，喺情理兼備下咧，決志信主。以前從來都冇咩人咁詳細同即係講俾我知呢啲嘢。咁之後咧，仲經歷咗即係喺我哋嘅香港啦，經歷社會運動啦、疫情啦，但係 Priscilla 依然都冇放棄，斷斷續續咁樣去栽培我哋呢一班嘅初信者。咁我本身咧由細到大咧都其實完全唔寫字嘅我都唔中意寫字，唔中意讀書啦。咁當之後咧，我都會拎起支筆去寫靈修，亦都喺靈修嘅期間，我好受感動啦，開始學識點去表達感受。咁 Priscilla 咧時常咧都成日關心我，無微不至咁樣關心我嘅前景啦，我嘅工作啦，因為我成日日曬雨淋啦，咁辛苦啊，身體又差，咁同埋咧爸爸嘅身體狀況。咁亦都咧喺靈修栽培當中咧，同我哋經常緊密接觸啊，亦都喺我嘅人生計劃道路上咧，佢會經常俾指引去教我哋點樣行。咁同時咧，亦都教我哋點樣去增強自己嘅自信心。咁又經常咧請我上佢哋屋企啦食飯，好似屋企人咁樣相處。Priscilla Doctor 咧影響我真係好大好大，有好多嘅一啲個人接觸啦，同時亦都好似朋友又好似老師咁樣。陪咗我哋當初啱啱開始翻教會啦，即係栽培完之後，啱啱開始翻教會，都陪咗我哋翻咗半年嘅教會。曾經喺之前咧，都有一位朋友咧，都帶過我翻教會，亦都我媽咪都由細到大都翻我，即係帶我翻教會啦。咁翻我嗰位朋友帶咗我翻2、3次之後，其實我都冇翻。咁其實我都唔知翻去個目的係為咩，同我阿媽細個帶我翻教會嘅時候一模一樣，同啲人又唔係好熟，所以咧好快都好冇興趣再翻啦。咁如果當初咧冇 Priscilla 嘅陪伴，我哋嘅成長咧同埋栽培咧，我都好難堅持到翻教會。雖然教會入邊咧導師係非常有心，不過咧都好難可以咁個別性針對啦，同佢去溝通啦、了解我啦。咁因為始終一個導師要教咁多嘅初信者，咁時間其實都好有限，好難花咁多心機精力去建立信任感嘅一啲關係。咁亦都好多嘢都未必明白，亦都可能唔會同佢哋講。咁所以係藉住咧只有關係嘅報導啦，全人關懷、理性嘅基礎、福音性查經咧，同埋好長好長嘅一個系統栽培，同埋啲陪伴建立關係，先至可以變成今日嘅我。咁本來咧自己都唔係好相信自己，亦都睇唔到任何前途嘅。而佢哋作為一個屬靈父母嘅角色咧，做得比我爸爸媽媽仲加多。
因為可能而家普遍多數嘅父母都唔係好識同仔女溝通啦，亦都好多嘅即係爭拗啦。咁因為佢哋咧可能即係冇咁好嘅背景咧，亦都好難教導到我咁多嘢。因為佢阿爸阿媽都係教我父母咁多嘢。咁最後啦，即係作為一個男孩子咧，其實對自己嘅親人咧，我都未必會講咁多嘅一啲感情嘅説話嚇。咁但係 Priscilla 咧，對我嘅種種付出啦，我就學識咗佢點樣表達 I love you 啊，亦都學識咗咧點樣同神嘅關係，繼而咧同人嘅關係都有改變同埋進步。而我亦都係透過寫卡啦，去表達感受啦，咁亦都親手咧送咗一啲自己親手製嘅禮物啦，送俾佢哋。咁啊，最後啦，即係喺呢度咧，都好想同 Doctor Priscilla 講一句 I love you。